好，歡迎收聽理財通天下，我係 Esther 陳以提，我係麥淑才教授。我哋今日咧想講下呢個工地安全啊，同埋呢一啲科技嘅應用，究竟喺工地安全上可以點樣幫到手啊？好啊，咁我哋咧請嚟咗智健系統有限公司方案諮詢經理文仕鋒 Chris。Hello Chris。Hello 大家好。咁我知道咧智健系統咧都係好着力於想要做好一啲工地安全嘅問題啦。咁喺2024年好似就成立啦。咁啊正值政府亦都係大力推動呢個安全智慧工地系統呢個 4S 嘅系統。咁其實當初係一個乜嘢嘅契機，或者點樣嘅一個環境，令到你同團隊想要投入呢一個領域呢？因為本身啦，我同我嘅團隊咧都對建築嗰面都有一定嘅認識嘅咁樣樣。咁發展局啦，亦都出咗一個指引，就係話有啲公務工程大過3000萬就想裝一個4S 嘅系統。咁我哋有呢個方面嘅經驗，所以就話不如我就開發一個系統，代理一啲唔同嘅硬件，同埋開發一啲唔同嘅軟件，去睇下可唔可以幫到業界，盡量達到一個零事故嘅效果。咩叫 4S 其實 4S 嘅其實就係話一個智慧安全嘅系統嚟嘅，係啦。咁最主要就係 hotword 啊，或者可能有啲知道佢啲心跳啊，知道佢啲位置啊，有冇戴安全帽啊、反光，有啲 AI 啊，甚至乎落去一啲密閉空間度做一啲 VR 嗰啲技術，咁我哋都有參與其中嘅。喺工地上邊啊，常見一啲不安全嘅事件係乜嘢呢？點解要有一個咁嘅系統啊？要去監察呢？因為任何嘅額外嘅監督或者監察都有費用噶嘛。冇錯，咁啊，你要係攞翻個平衡啊咁樣，點解要咁樣做法呢？咩常見嘅意外呢？嗱，因為啦喺工地方面啦，咁就通常都係唔戴安全帽啦，或者做一啲唔安全嘅行為啦，又或者係有啲食煙咁樣，係啦，食煙啦，係啦，或者可能係去一啲危險嘅區域啦，係啦，甚至乎有時可能嗰啲指示牌唔夠行咗過去啦咁樣樣，咁所以我哋就着力喺呢啲地方咧，我哋做咗唔同嘅系統係啦，去管住，譬如可能話一啲危險嘅機械，我哋係有一定嘅證書係approve 咗，我哋先至可以俾佢用嗰啲機械啦。另外，亦都可以知道就係話，譬如佢冇戴安全帽、反光衣喺邊個位置啦，係啦，咁可以自動做埋一個扣分制啦。咁就當扣到一定嘅分數，就會即時有啲alert提醒翻啲安全部，可能要同佢做翻啲改進課程啦。咁另外，因為我哋亦都有做埋閘機啲access control 嘅，咁我哋可以一條龍服務，直頭係知道嗰個工人究竟去到邊度，我哋都知道究竟佢係跟住邊個判頭啦，去到邊個位置啦，係啦。咁同埋就係最後有個平台可以睇得翻晒啦。咁只要啲管理層有個 Apps，就可以即時睇到翻晒啦，而地盤只需要有個網絡同埋有電，咁所有嘢我哋就可以全部可以搞掂晒噶啦。嗱，即係一般嘅地盤啦，即係以往呢都係大小出現唔同嘅所謂嘅工業安全嘅事故啦。咁啊，通常都係得兩種統計嘅啫。第一呢就係受傷嘅人數，第二呢係死亡嘅人數。咁而好多時呢，嗰個嘅地盤安唔安全呢，係同嗰個嘅即係工程啊，或者係背後嗰個承辦商啊，佢所收嘅錢銀多少啊，使唔使罰款啊，係有關噶嘛。咁就譬如話，如果係引入你哋嗰個嘅安全嘅系統，能夠點樣係幫得到手呢？咁啊，特別係頭先提及過，而家好多嘅地盤呢，佢進出呢都有閘機嘅。咁我要統計下究竟係邊個進邊個出，幾時進幾時出。咁啊可以知道會唔會有遺漏咧？咁譬如話，如果有啲嘅工業意外，可能個工人跌咗落個井入邊嘅，根本上冇人知嘅，咁啊好大問題嘅，因為係本來冇乜事嘅，可能係整親佢腳嘅啫，但係可能係3兩日都冇人知嘅話咧，唔係整親佢咁簡單噶啦嘛。咁啊響呢啲咁嘅你哋嘅開發嘅系統入邊，就會有點幫到手咧？因為其實我哋成個 system 就已經 fully integrate 翻我哋唔同嘅硬件同軟件啦。只要個工人循一個正常途徑去入閘，其實我就會知道佢幾時入啦，去過邊個位置啦。咁甚至乎話逗留咗幾耐啦。咁同埋我哋可以配置翻啲唔同嘅硬件啦，例如可能一啲 RFID 又好，手錶又好，咁可以即時知道，可能每5分鐘、10分鐘，我就會推一啲數據落我哋嘅大平台度，咁我哋就知道佢而家現場嘅位置啦。咁如果我哋見到佢可能我半個鐘或者1個鐘都唔喐嘅時候，我哋亦都有啲預警話翻俾嗰個平台聽，咁平台亦都會根據翻嗰個工友就可以 send 翻俾唔同嘅打理人去知道，呢個人逗留咗喺度好耐，究竟發生咩事啦？咁同埋我哋每逢放工嘅時候都會有一個清單，話翻俾翻個承建商知，有邊啲人仲喺個地盤裏面，咁究竟佢係OT 緊啦，冇打卡啊，定係點樣樣？咁佢哋就會根據翻我哋嘅系統嘅資料去做一啲分析，跟住再去揾啲打理人去做跟進咁嘅情況嘅。嗱，咁喺個地盤入邊呢，嗰個嘅工業安唔安全呢，都牽涉到人同埋物。
嗱，人呢頭先講咗啦，就譬如話你打卡啊、進出啊，響邊個區域啊，佢有冇戴安全帽啊，有冇戴反光衣啊，咁呢啲可以透過呢個影像啊，或者係一啲嘅係motion detector 啊嗰類啊，你都可能 check 得到嘅。咁但係呢，有一啲呢係密嘅東西，就係最簡單嘅例子啊！你如果你係去過地盤嘅，你係一定要着一啲嘅即係工程有啲鞋嘅，係好厚嘅厚底嘅，就算你踩到釘咧，你都唔怕話拮穿咗啊，整親腳噶嘛。咁但係其實呢個只不過係治標嘅啫嘛。你治本呢，就應該係嗰個嘅工程嗰個嘅進行嘅地方，所有嘅物件呢應該係安全咁樣擺響佢應有嘅位置。即係唔應該係好鬼亂嘅，響你哋嗰個嘅係安全系統，都會唔會能夠可以 detect 到有啲邊潛在係唔安全嘅地方啊？無論係有機會係跌啊，或者有機會係火燭啊，諸如此類嘅，會唔會有呢？絕對有嘅，因為我哋嗰個 AI 咧係我哋自主研發嘅，咁所以只要其實你諗到一啲方案可以利用 AI 幫手都可以嘅。例如我哋而家有啲job reference 係話睇下有冇啲防煙門有冇長期打開啊，又或者有冇啲物件唔應該擺喺度而擺咗喺度一段長時間啊，咁我哋即時會有個 alert 嘅預警可以通知翻俾地盤知道嘅，咁樣係啦。咁甚至乎可能有啲位置應該係有個保安要睇住嘅，咁而嗰個保安可能長期唔喺度啊，甚至乎可能有啲比較危險嘅區域，可能唔可以用電話嘅，但係佢玩緊個電話呢啲咁嘅 AI 嘅模組，我哋都已經做好咗，擺咗落我哋個系統度啦，已經係。嗱咁最大個問題就係咧，唔同嘅工程咧，嗰個嘅場景啊、場地啊唔一樣噶嘛，大家所需要嘅監察啊嘅東西咧都唔一樣噶嘛。咁啊，譬如話響你哋嗰個系統入邊啊，咁點樣應對？為一個新嘅工程，一個新嘅地盤啊，可能係人又唔同，嗰個地點嘅大小又唔同啊，所以要監察嘅東西亦都有唔同嘅。咁啊如果係要應用嗰陣時，又點樣係好快速咁樣應用得到呢？其實通常我哋都會同翻個客戶做咗一個 site inspection 先，跟住再根據翻佢嗰個建築嗰個項目究竟係building啊、foundation 啊、師傅各樣，跟住我哋就會提供一系列嘅應該適合佢哋地盤用嘅套餐俾佢哋咯，係啦。咁呢個係都係某個程度上嚟講都係tailor-made 㗎啦。咁仲有一點咧就係話任何一啲係可以透過人手即係可以用呢一個嘅機械啊，或者用呢一個嘅 AI 所取代嘅話咧，咁咧都能夠慳到個人手。但係同一時間咧，你用呢一啲咁嘅係工具嘅咁當然啦，你開發嗰個系統都要錢㗎嘛。咁當然你應用嗰時都會係需要係要花錢啦。咁其實用呢啲咁嘅系統係幫到個工程咩手咧？係幫到佢係真係降低佢嗰個嘅係工業意外嗰個機率啦，定係話係幫佢慳到錢啦？因為好多時可能會係成一個嘅反比噶嘛。你想降低嗰個嘅係事故啊嘅發生嘅話，你咪多啲嗰個嘅成本咯咁樣。因為其實減低意外係我哋最緊要嘅嘢，即係可能而家嘅工地可能仍然都係用一啲人手去巡邏啊，又或者可能有時交更啊，又或者可能請咗假，跟住啲人冇人去 handle 啊，同埋有一系列嘅 paperwork。我哋希望就係利用我哋個系統大數據係幫助個地盤個老闆即時可以知道晒所有嘅資訊。咁講到呢度，不如我哋休息一陣啦，翻嚟再同我哋嘉賓再傾過。翻嚟我哋理財通天下時間啊 ，Esther 陳以提身邊呢係有麥教授喺度啦，同埋今日我哋請嚟咗 Chris 嘅，我哋繼續嚟講下呢，究竟點樣可以用一套系統啦，幫到工地可能做到更好嘅呢一個安全嘅處理啦。咁我知道呢，其實你哋嘅系統呢話有一個核心競爭力啦，就係要體驗10+N 呢個概念。咁其實乜嘢係10+N 呢？咁佢個延伸係點樣？又或者佢成個產品架構你哋點樣設計出嚟嘅呢？咁其實10個元素咁本身發展局已經係有嘅，咁但係N 係咩意思呢？就係話，因為我哋覺得淨係嗰10個元素未必 fully compile 到地盤嘅安全或者意外嘅，所以我哋可能加咗一啲 N 嘅做法，就譬如可能話用一啲機械狗嘅巡邏啊、竹棚啊，睇下佢有冇鬆脫啊、有冇成啊咁樣。咁我哋另外嚟緊，只要幫到工地手嘅嘢，我哋都會將呢啲元素擺翻落去我哋 4S 嘅平台裏面嘅系統入邊呢。咁就係用 AI 啦，其中應用呢就係影像嘅分析。工地上邊呢，咁啲工人呢，咁當然呢，要保障佢哋嘅，一定要係戴安全帽啦。咁第二呢，就要有翻個即係熒光衣。
衣啊咁樣，係要着咗喺度，咁等人係可以見得到佢即係唔會操作一啲嘅機械嗰陣時咧，就會整親其他嗰啲嘅同事嘅。有唔同嘅場景，戶外同埋有室內噶嘛咁你嗰啲嘅衣物啊，嗰啲嘅顏色啊，諸如此類都會係唔一樣嘅喎。譬如話，如果戶外嘅話，你喺嗰個嘅天氣嘅情況，你係陽光普照，咁啊當然係認得會準啲啦。咁但係如果你係好陰暗嘅，甚至係夜晚咁樣，又點樣去處理咧？咁你個系統嘅話，對於嗰個嘅顏色應用咧，好似話有一啲嘅唔同嘅了解嘅喎，係特別容易係分析得到究竟個工人咧，究竟有冇戴呢一個嘅安全帽啊，有冇着呢個反光衣咁樣嘅喎。冇錯，因為我哋所有嘅 AI 咧都係自主研發嘅，譬如認咗安全帽嗰個形狀之外啦，另外我哋可以做埋一啲唔同嘅顏色嘅應用嘅，例如有啲唔同嘅承建商，可能佢哋有自己唔同嘅顏色嘅帽啦，某個地方係戴某啲顏色嘅帽係可以核准入去啦，例如一啲吊運區嘅話，咁可能藍帽先至入到去嘅，咁其他帽我哋要做一啲alert提醒翻去嘅。反光衣啦，咁傳統嘅反光衣我哋一定做得好啦，唔同嘅承建商佢哋都會自己做一啲唔同嘅反光衣去 promote 自己品牌嘅，咁我哋亦都會攞咗呢啲咁嘅數據去做咗一啲數據嘅分析啦，咁樣樣，跟住就擺翻落我哋系統度咯，deep learning 擺晒落去，越嚟越精準啊！所有嘅應用嘅方式就會係工地唔安全，好多時係人為噶嘛，包括咧就啲工人啊，可能係工作壓力太過大啊，咁好多咧中意食煙噶嘛。以前啲工地咧就可能咧就考慮到啲工人嗰個真實嘅需求咧，都會劃一啲嘅地方咧係俾你去食煙嘅，例如係你去休息嗰陣時，你咪走去嗰邊食咯。咁但係其他嘅地方咧就係禁煙啊，唔應該有煙噶啦。咁但係響大埔黃芳苑事件之後呢，就好多地盤呢係直頭全部禁煙嘅。你個系統又可以點樣係去偵察得到工人係唔係符合翻個要求呢？唔單止食煙嘅譬如話會唔會係突然之間離開咗個崗位，嗰日應該有人睇住嘅，突然間冇人睇啊咁樣。我見到有3個層面，第一就係食煙啦，咁食煙咁傳統嗰啲煙啦，咁我哋一定係偵測到啦。咁另外因為而家都有電子煙啦，咁我哋亦都會偵測埋電子煙嗰樣，我哋就會用翻嗰個工人嗰個行為分析嚟去分析翻究竟佢而家係咪食緊煙啦。咁另外就係一個火種啦，我哋都有啲 heat 嘅 detect 嘅嘢，咁可以 detect 翻究竟嗰個位置會唔會有火種。咁如果我個溫度突然之間超過咗某個 threshold，我哋即時亦都會有個預警提醒翻啦。咁另外再翻轉頭就係話如果有啲位置應該要有人去監察住，而嗰個人離開咗個崗位嘅話，我哋即時亦都會有個alert提醒翻唔同嘅打理人或者唔同嘅主管去跟進翻成件事件咁樣嘅。有冇啲應用嘅即係嘅事項啊，或者係應用嘅故事啊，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咧？即係譬如話頭先開頭提及過嘅，你可能係同一啲政府嘅公務工程啊，係有參與噶嘛。咁例如喺啲配水庫啊嗰啲咁佢哋應用咗之後，究竟佢哋會係所謂嘅客戶嘅 comment 會係佢係覺得係好唔好咧？咁樣有啲乜嘢幫得到佢手嘅咧？咁我 share 下其中一個公務工程啦，好似你咁講啦，就係話做一個配水庫嘅，咁我哋就會應用咗一啲叫做 body camera 啦，咁就利用 5G 嘅數據翻落個平台度啦，即時可以睇翻現場嘅環境啦。咁另外因為配水庫嗰個現場環境可能朝行晚拆嘅，我哋亦都做一啲流動嘅 CCTV，係啦，咁可能今日係做 A 點，聽日係做 B 點，後做 C 點，咁一個好簡便嘅方式，令到嗰個工人可以自攜過去着電，係啦，俾 network 就可以即時睇到啲數據啦。咁另外亦都做咗一啲我哋叫做 permit to work 啦，咁可能有一啲應用係需要個主管或者可能要安全部核准咗先至可以去做嘅。咁呢啲咁嘅系統我哋都包含咗喺裏面咁嘅情況嘅。咁但係就響一個嘅政府嗰個嘅公務工程啊，佢哋會有一定嘅要求啊，就可能會係明顯啲嘅啦，可能喺一個標書上邊啊，都會寫到明啊，我要做啲以下咁多點嘅。咁如果你滿足得到嘅話，你咪去入標啊，諸如此類咯。咁但係咧，如果係一啲嘅係商業啊，或者係商務啊嗰啲係私人市場嗰啲咧，可能咧佢哋成日都會變嘅。可能今日嗰個嘅地盤咧就話要咁，跟住咧就突然之間可能個嘅設計師又要改一改啦，或者係個建築師又要改一改啦，於是乎咧又要重新再做過嘅。咁譬如話喺公司嗰個嘅層面方面嗰個經驗又會係點樣咧？咁同埋而家你哋公司嗰個嘅係即係收入啊，或者嗰個收入嘅來源啊，咁譬如話公務工程同埋呢一個私人嘅工程啊，嗰個嘅比例又大致上係點樣？其實好視乎翻個工地最緊要啲咩啦，咁我哋就會 provide有一對應嘅 service 落去啦，即係我哋唔會話喂10個 component 你全部用晒啦，我哋唔會嘅，我哋會睇翻你地盤嗰個有嘅嘢
跟住去用嘅。咁至於就係話公務工程到私人，咁其實都係我諗大概都係五比咁樣啦。咁我哋最主要想做好咗成件事先，攞多啲 job reference， 令到業界知道多啲自建系統呢間公司咁樣咯。嗱，因為點解會咁問呢？因為好多時呢，就香港一啲嘅科技嘅公司呢，就變到個問題，可能係有一個好好嘅意念啊，佢就會有一啲嘅產品啊出咗嚟，但係個問題係要有市場，有人肯應用啊嘛。咁但係個市場就係話啦，如果係政府以前就好多時都話你有呢一個嘅記錄啦，有個 track record，你做得好先，我先用你啦咁樣。咁但係呢，就調翻轉頭，有啲可能係公司嘅需要係淨係要政府佢哋有一個嘅工程係要使用過嘅，咁佢係endorse 咗你公司嘅相關嗰個產品啊或者服務係 OK 嘅，咁反而呢一個咁嘅 endorsement 呢，就會令到其他私人公司肯接受，呢個係雞同埋蛋嘅問題。嗱咁當然啦，而家嘅政府呢就改變咗好多啦，咁都願意係會係鼓勵，甚至到係會係採用翻一啲嘅本土嘅研發嘅產品。咁啊，譬如話喺你哋嘅經驗嚟講，係咪政府入邊對於你哋嘅產品啊，佢哋嗰個嘅即係所謂嘅係接受程度啊，其實會係有幾高呢？開頭會唔會係都有一啲嘅懷疑啊？要你係提供好多嘅所謂嘅證據或者係資料，佢哋先至會考慮使用呢？應該咁講咧，因為通常做好咗個 4S 嘅系統之後呢，我哋都會幫客戶做埋一個叫做 4S labeling 嘅。咁 4S labeling 即係話 CITF 啲同事要落嚟核准翻而家自建呢套系統係用得到，係符合到佢哋，跟住佢就會有個牌掛翻喺個圍街板上面。咁我哋正就係幫唔同嘅客戶做完之後，亦都申請到呢個 4S labeling 嘅。咁所以我相信應該政府係絕對認可我哋嘅產品嘅。嗱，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嘅一般嘅企業啊，特別係一啲係相對係初創嘅企業啊，佢哋嘅要求啦。咁啊，我知道譬如你公司你嘅產品，你都係即係出咗街都唔係好耐啫，2024年啊，咁先至有一個嘅產品出現。咁啊，而家都係講緊係2年啊多啲嘅時間。咁但係呢，就似乎係我哋嘅特區政府呢，就係對於嗰個嘅建造嘅工程，又或者係其他一啲嘅公務嘅工程呢，都希望係科技化或者係 AI 化嘅。咁呢，就一來呢，就可能係減省啲人手啦，第二呢，就可以呢，就係令到嗰個工程嗰個嘅進度更加有效率嘅。咁譬如話，如果係用咗你公司嗰類即係會係睇嗰個公務工程嗰個嘅係所謂嘅安全嗰個係數提升咗嘅話，咁對於整體嗰個嘅工程係咁當然有幫助啦。咁但係同一方面呢，嗰個嘅衡量呢，就社會衡量呢，個成本會係好貴呢，會係貴咗好多呢。咁啊令到佢哋嗰個工程嗰個項目嘅費用高咗好多，就減低咗佢哋嗰個投資意欲呢。其實貴唔貴就係在乎嗰個價值嘅，係啦。咁而家出面香港啦，有好多唔同細地盤或者唔同大地盤嘅，咁視乎翻究竟係用咩元素落去，咁同埋個人數係幾多，咁我哋就會度身訂做一個最適合佢哋個 plan， 務求就係令到嗰個意外降到最低，因為我哋所有嘢都會有預警啊嘛，係啊。咁啊當然係啦，我諗未來嗰個趨勢都係要應用呢個科技啊，令到我哋嗰個嘅工程嘅項目啊係更加係順利、更加安全咁樣進行噶啦。今日好多謝我哋嘉賓接受我哋嘅訪問。